大家好，今日我想講係一單好 juicy 嘅新聞，就係台灣男演員姜厚任同佢嘅新女朋友陳品如。本來呢，愛情呢都係佢哋兩個人嘅事啦，外人呢都唔應該評論嘅。不過呢，好奇怪啦，佢哋兩個呢，即係呢個姜厚任呢，就帶咗佢女朋友呢出嚟會見記者喎，就講下佢哋呢係有前世嘅情緣喎。咁而呢個女朋友呢，亦都話自己呢有3個碩士1個博士嘅學位啦。咁最令人呢側目嘅呢，就係話佢話自己係5個月識講嘢，1歲就識打坐。咁你聽到就覺得好似好誇張喎，又係一個男明星喎，帶住一個新識年輕24歲嘅女朋友出嚟會見記者，去講自己愛情故事喎。呢個故事嘅呢個部分係咪有啲熟悉呢？係咯，係咪似阿基哥同埋阿王青霞佢哋嘅愛情故事呢？而呢個王青霞呢，係已經俾人知道佢係鍾意去講大話啦，作大自己嘅學歷啦、背景啦，並且呢，最後係坐埋監嘅添。而呢個王青霞呢，其實呢都有去人啦，係一個老千嘅往績嘅，係俾人炒咗出嚟嘅。而呢一單呢，有咩相同之處呢？就係呢，我睇翻一個YouTube 嘅新聞啦，就係話佢嘅債權人，佢原來有呢個陳品如呢，係有一個債權人叫做廖仁傑。咁呢，佢哋曾經呢係即係合作過嘅。而佢哋合作嘅機遇係咩呢？就係之前呢，呢個廖仁傑呢就即係創業啦，開牛仔褲店啦。咁呢，呢個陳品如呢，就因為熱心公益啦，用一個好高學歷嘅人設呢去做善事啦。咁佢覺得呢，呢個人幾好喎，同佢合作啦。咁但係呢，當熟咗之後呢，就對方即係呢個陳品如呢，係多次呢係向佢哋同佢女朋友啦借錢啦。而佢女朋友當時係有癌症嘅，但係得返嚟嘅保險金呢，亦都係借咗俾佢。而呢個陳品如呢，就涉嫌呢係捲款成1000萬，即係每個人即係捲咗500啦，佢哋一人500啦咁樣，即係幾有鬼啊！所以呢，最後呢，喺陶晶瑩嘅節目裏邊呢，亦都講啊，即係叫大家要小心睇住你哋屋企個老豆，係嘛？其實嗰個姜厚任喺記者面前呢，都多次認為呢，我個女朋友唔會呃我㗎，佢呃我咩啫？佢又有錢，又學歷又高過我。呢一句話呢，阿基哥都講過㗎喎。原來阿基哥呢都係話，佢都唔會呃我啦，因為當時呢，係好多網民呢都認為呢，呢個王青霞呢係會呃阿基哥嘅。咁而阿基哥亦都係講咗同一番話，就話佢唔會呃我嘅。咁佢咁高學歷，家底又足咁樣，又識揸飛機咁樣。到最後係點呢？原來呢啲一切都係假。所以呢，我就覺得呢，
係咯，阿陶晶瑩嘅懷疑咧都係幾實在嘅。咁至於後續係點咧，都要睇翻係咯，將來呢個姜後任會唔會好似基哥咁樣咧，都叫做老貓燒鬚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呢啲都係食花生嘅啫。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